好，早晨，早晨。呢度係餘蔭山房，我同大家介紹一下。餘蔭山房裏邊嘅呢，即係呢個係餘蔭園，而家呢邊啱啱維修緊。餘蔭園係做咩呢？餘蔭園係建於清同治10年，即係1871年，哇，幾有歷史喎！係餘蔭山房核心區域，面積為1598平方米，內有紅雨綠雲，乜乜噔啊！自己睇睇先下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嚟呢個心柳塘，睇睇周邊，哇！真係好濃郁嘅嶺南建築風，心柳塘。而家係早上，所以就未有咩遊客。睇睇先。木雕掛廊、桃木線畫、雙面屏風。哇！真係幾精細啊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哦，呢個係原主人烏賓，餘蔭山房原主人，生於廣州番禺南村。呢度心柳塘啊，呢度有寫啦。心柳塘係餘蔭山房主體建築，取名源自唐詩廈門向山路心柳讀書堂，係原主人烏賓邀請賓客嘅地方啊。佢嘅形制設山，塘外開闊。富有嶺南建築風格，塘內書香味色。好，簡單嚟講，呢個應該係會客書房，應該係啩？好，睇下呢度，哇！呢度有個，呢個先係書房喎，呢個應該先至係自己嘅書房。呢係廁所，哦，真嘅，真嘅。呢啲係遊客擺上去啊，就還是係原來有嘅。哦，心柳塘。呢塊係鏡嚟嘅喎，係鏡畫。好，然之後睇呢個，聽人講話呢啲可以喺唔同嘅顏色睇到唔同嘅季節，我睇下係唔係㗎？咁呢個咩季啊？夏季？呢個咧？呢個係咩季？白色唔通喎。哦，係呢個窗㗎，唔同季節嗰個。好似唔係吧？好，我哋行返出去。好，哇！睇返出邊嘅，佢有好多唔同嘅特色建築。好，今日就到呢度嚇。第一次喺個油管處發旅遊視頻，多多支持。如果點讚數量多嘅，我會
每日都發一個小地方。我唔一定每日嘅，每日可能唔得啦。定期發一個語音山房嘅一個景色，俾大家喺外邊欣賞一下。好大㗎，其實都佢特點就係縮龍成寸。今日只不過係睇咗深流堂啫。好，係咁，多謝大家。再見，拜拜。